嫂，阿李，阿嫂，阿嫂，好啦好啦，你終於揾到我哋又喺埋一齊啦。係啊，我哋又喺埋一齊咧。嗱，走啊！帶嚟俾你噶嘛。唉，好酒，而家真係需要有杯酒。呢種咁嘅情形已經唔係第一次啦。我睇一定係發生咗咩唔尋常嘅事。基娜死咗。死咗？係啊。嗰晚喺雜貨鋪嘅時候，聽到鋪面有聲，我哋先出去睇下，只係見到開咗度鋪門，你已經唔喺處啦。咁基娜係咪嚟過？冇錯，但係呢件事如果要由頭講起就有排講，不如你講先，你點樣嚟嘅？哦，我得到圭亞那當局嘅通知，佢哋話接到法國國際刑警總部嘅支援，所以轉俾我聽。佢哋借咗架直升機俾我，仲俾埋幅地圖。我根本就唔知你喺邊度，我只係根據佢哋所講嘅內容向西南方飛啦。喺山上面就揾到個降落地點。有邊個同埋你一齊嚟？冇啊，淨係我自己啫。吓？咁我聽到嗰啲鼓聲，係我預先做咗錄音帶，帶埋錄音機喺山上播放嘅。哦，我紮營嘅地方唔錯噶，有條瀑布，風景又靚。你經過嘅情形或者到咗營地先再講啦。好啊。其實我都利用嗰架飛行車嘅殘骸，載住基娜嘅屍體，再用樹藤做嘅繩索係咁拉住行，希望好快就得到援助。可惜到咗第10日都仲係前路茫茫，基娜嘅屍體已經再冇法子保存，唯有埋咗佢。阿嫂，我好後悔，如果唔係咁魯莽，一定唔會搞成咁。咁又唔怪得你嘅。唔怪我，怪邊個？世界上有好多嘢都係任何人都冇錯，任何人都唔需要負責嘅。呢啲只係造物弄人，係命運嘅安排。哇！你都會講呢啲咁嘅說話？我本來都唔想咁講嘅，但係事實上，除咗咁講之外，再唔知應該點講先啦。我認為整件事嚟講，任何人都冇錯。我唔同意。起碼我哋低估咗嗰個雜貨鋪老闆內心對基娜嘅恐懼。咁就係，如果我哋估計到呢一點，你估呢件事會有咩唔同？唔係一樣，嗰個雜貨鋪老闆一樣會走，我哋一樣都會喺嗰度等個基娜，結果仍然都會同人家一樣，乜都冇改變。既然已經發生咗啦，唔好再諗啦。而家最緊要嘅就係我哋應該點做？唔使講，等人去揾基娜咁耐以嚟所住嗰個地方。你咪話佢只係指咗嗰個方向嘅？西南方啊嘛，可能好遠好遠。當然係遠啦，但係點都唔會話遠到橫越整個南美洲大陸去到海邊啩。咁你都係休息下先啦。諗落的確又唔係太悲觀嘅。我哋要揾嘅雖然係有啲渺茫，但係點都不至於太遠啦。冇錯。帕修斯一定係離嗰個地點最近嘅，如果唔係，基娜點會經常專程去帕修斯？冇錯，攞張地圖研究下就啱。嗱，你睇下，我哋而家咧就喺呢一度，向東去帕修斯係300幾公里。如果要去其他嘅城鎮，最近嗰個都喺400公里之外。所以最大嘅可能，佢就係喺呢一座山頭。如果係咁，範圍就細好多啦。我哋有直升機，如果喺空中搜索，你諗要幾耐時間呢？最多2日。但係如果用直升機花2日嘅時間搜索，就冇燃料飛翻去啦。好似行翻去嘅啫。不過2日都係最長嘅打算啫。或者第1日就揾到都唔定。即刻進行，仲等你？梗係等你休息啦。你一定要好好咁休息一晚。如果唔係，我唔會應承同你一齊去搜索嘅。老婆大山。瞓唔着？就係露營就得啦。個營幕咁舒服都瞓唔着？我醒咗，瞓唔着，等天光。咁心急做咩啫？阿嫂，基娜嗰沓簿有冇帶嚟？帶咗，喺直升機度。聽日帶埋喺身邊。
我哋一揾到嗰隻太空船，就知道究竟寫啲乜嘢。你點知一定係太空船啫？唔係太空船係咩？我入過米倫太太嗰隻太空船，裏邊嘅設備完善到難以想象。如果係隻太空船，譬如停喺某一個山谷，應該唔係好難揾嘅啫。只要天氣好，有太陽，太空船嘅金屬就會反射。你唔好咁樂觀。如果太空船喺山洞裏邊，咁啊點？咁就冇法子啦。如果喺山洞呢一座山嘅周圍至少有100公里，點知有幾多個山洞？絕冇可能話逐個搜索噶。我就算要留喺度10年8載，我都要揾到佢。咁希望唔係喺山洞啦。好啦，快啲瞓翻陣先啦，就天光噶啦。有啲嘢，你睇下，等我嚟揸。哦。拿住望遠鏡，你揸住。哦。點啊？見唔見啊？就喺下邊嗰個山谷咧。哦，好似把遮撐開，剩翻啲遮骨，睇起上嚟嗰啲遮骨好似奇怪狀嘅天線喎。冇錯，就係天線。咁搵地方降落咯，再睇下咪知咯。如果真係太空船，咁我哋嘅成績真係唔錯啊！而家先係中午啫，咁快就有收穫。希望啦。阿叔啊，你睇下，原來中間嗰支金屬棒都有10公尺咁長。哇！喺上面望落嚟，好似把遮仔咁。2、4、6、8、10，總共有12條，好似遮骨咁嘅天線喎。阿叔，嚟睇下。哦。阿叔，你睇中間呢支金屬。唔好摸，唔好摸佢啊！你真會有電流咩？咁緊張，唔緊要。咦？點解金屬棒會有條好似電線咁嘅嘢伸出嚟嘅？越伸越長。一直伸到嗰個山洞前邊。阿叔，過嚟睇下。哦。大利，裏面梗係嘢，入去啦。咪住。最緊啊！個山洞太細。仲細？最多可以夠3個人同時出嚟，點都唔可以通過一隻太空船。你睇清楚洞口嗰啲岩石啦，山洞嘅洞口係經過改造嘅。係喎，都係你細心。幾多大石砌上去，即係話原來個山洞嗰口大好多。阿叔，冇錯啦，裏邊一定有嘢，有太空船啊！嚟，我哋入去。冇通道噶啦！你見唔見嗰度金屬門？哦，只望開門。大才！誒，個門有個聲。係喎。得唔得？唔知啦，都扭到盡嘅啦，都開唔到。而家先得啊？係啩？試下。推唔開嘅。冇理由咯。
裏邊有風扇，入去睇下。好似個大廳咁，四面都係黃色嘅牆，咁柔和嘅光線邊度嚟嘅咧？嗰邊有條柱，過去睇下。條柱咁光滑，唔知用咩材料做嘅？唔好摸啦，好暖噶。呢隻唔係太空船啩？一啲都唔似嘅。點解有人聲嘅？出面唔會有人噶，啲聲喺邊度嚟嘅咧？或者係錄音機留低都唔定。你聽唔聽話？好似有喘氣聲咁。如果錄音機冇理由連喘氣嘅聲都錄埋噶。咁點解聽到聲唔見人嘅？啲聲係咪喺條柱嗰度發出嚟噶？唔係啊，成條柱成為一個整體，我真係冇法子想象佢會傳聲。佢喺邊處咧？點會知道基娜死咗嘅？阿蓮，我哋唔係發緊夢啊嘛？唔係發夢，係真嘅。冇錯，基娜已經死咗。請問你係邊位？唔睬我哋喎。請問你係邊位？咁啦，或者我哋見面傾下啦，大家面對面會好啲嘅。好，請你讀書嘅女士，向反時鐘方向移動。好啊。唔喐嘅？反時鐘方向啊嘛，即係轉向我嘅左手邊，冇錯啊。點解啊？仲係紋風不動嘅？對唔住啊，我出盡全身嘅氣力都扭唔喐。你講俾我聽，要幾大嘅力氣先至可以擰得佢喐啊？其實係好大嘅，但係我擰唔喐喎。冇錯，真係嘅。雖然我已經嚟咗好耐，但係你嘅相反方向仲係冇解釋嘅。照你哋講話，應該係實質方向先啱。咁係咩意思？係咯，點會話對相反方向仲係唔能夠適應呢？佢話雖然嚟咗好耐，即係證明佢係外地嚟噶啦。咁快啲扭喐條柱啦！原來道門就喺你後面幅牆嗰處。道門早就有嘅，同幅牆連埋一齊，只不過連接得非常之精密，我哋冇留意到啫。你睇，門裏邊就似太空艙啦，咁大個熒光幕對住道門。我哋卒之揾到嗰隻太空船啦！